大家好，我係好哥。我知你哋想問好哥喺呢一個農曆新年，我哋要點樣將一切變得更加好？係好簡單啫。對於我哋廣東人嚟講，大年初七稱為人日。呢個好唔好？根據傳說，女媧喺農曆第7日製造咗人類，所以呢一日係人人生日啊！所以我哋就用魚生嚟慶祝呢一日啦。而魚生喺呢一日係好有意義，係個好好嘅日子嚟㗎。嗱，我哋撈魚生嘅時候，最好撈得越高越好，同時講啲吉祥嘅祝福語，萬事如意，高人一等。你識咩大㗎？步步高升，大吉大利，風生水起啊！新年快樂，恭喜發財！